OK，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巴士模型新推介第17集。咁今集要介紹嘅模型咧咁事緣咧就係因為我琴日啦同親戚食飯之前咧，咁我就去咗尖沙咀嗰間 Tiny 嘅。咁我就買啲咩咧？嗱，本來咧我係想買係咯嗰個九巴嗰個，我唔記得嗰個叫乜鬼系列名啦係啦。因為我上網揾又揾唔到，係啦，咁所以咧我又買咗3架車，係咁我本身預期3架啦，咁但係咧有2架咧係咁啱，我係冇預計佢有嘅，係啦，咁第一架咩？係啦，咁就而家準備揭曉啦，揭曉數係啦，中文類，咩中文差係，好3、2、1。sorry 嚇，應該係咁樣好似好啲嘛，係啊，就係咁啦。咁我就開咗XL3342先啦。嗱係啦，如果大家都知嘅話咧，呢架係 XL3342 Studio 嘅外車，係啦。咁呢個繪本係啊，我記得就係呢個類似即係嗰啲小朋友畫畫嘅系列，但即係類似繪本嗰啲圖案啦。咁其實我係有2架噶啦，咁另外嗰2架係啊，咁我就懶得攞出嚟啦，係啊。咁其實佢就出咗2架，但係我仲未買，係因為我咁啱見到呢2架，而呢2架咧咁啱我係想買嘅，係啦。好，咁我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下。咁呢度就佢個盒就寫住呢個綠色巴士日與夜，係呢個就係電巴啦，我估係啦。咁呢啲就有啲花啊，九巴嗰個花啊嗰啲等先，呢度有個彩虹啦，跟住喺呢度放大少少。呢個盒就有啲高樓大廈嗰啲啊，係啦，好，事不宜遲，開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咁其實咧，我有冇影過呢架車？我係有影過嘅呢架，只不過咧就比架 Tesla 香咗相啫，係啦，比 Tesla 香相，係違拍嘅 Tesla 嚟嘅，係啊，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吓，我唔記得咗，係咯，我記得我好似有 post 啊，我都冇乜記憶，反而對嗰架，係而家就開緊呢架。係，其實我之前除咗見佢行98D 之外，亦都見過佢行74叉啊、96嗰架係咪呢架咧？我唔記得咗。係好似係呢架，好似係呢架。係啊。哦吼 ，beautiful。係俾大家睇。哦吼 ，XL3342 Studio 愛車係啦，好，咁同大家講下呢架車先，係啦，咁我就同大家講下呢架車，咁呢架車路線就係297，細翻少少，路線就係297去紅磡碼頭。但我冇記錯，297唔係有個紅鸞道牌咧，我覺得紅鸞道牌靚少少，唔知啊。咁講開又講，咁唔知大家中意紅鸞道牌定係紅磡碼頭牌多啦？即係任何去紅鸞道嘅路線係啦。咁我唔知大家啦，係啦。咁係啦，如果大家即係中意紅磡碼頭牌嘅話咧，亦都不妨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係啦，紅鸞道都得，係啦，係。咁之後車牌就係 XL3342啦，係呢個廢話嚟，好似，算啦，唔理啊。呢度有紅鸞道牌啊，係啦，注意到。咁之後就有個綠色巴士日與夜啊，即係綠巴啦，簡稱我哋嘅電巴，係啦，呢度係啦，都係同個盒嗰個設計差唔多，咁係咯，車尾就好大朵花啦，咁之後下低左車尾同埋右車尾嘅
附近咧亦都有幾朵花係啦。297係啦，呢架好似有冇啲 defect 啊？好似係啦，呢架好似有少少瑕疵，就係嗰個窗少少啊 ，OK 嘅。因為我之前買嗰架係好初嗰次我 check 貨嗰架，我唔記得咗佢成架車個呢個位係即係呢個窗定啲個角咯，呢個位係花晒定崩晒，我唔記得咗係啦。係啦。係呢個太陽能板，我而家先睇到，係啦，係啦，我 zoom 大少少先，係啦，太陽能板，係車頂就有條馬路啦，之後就隔離就連住條彩虹嘅，之後彩虹上嗰度有啲花，係啦，隔離就之後對面就有個嗰啲高樓大廈，之後有藍天白雲啦。咁但係呢個隔離咧就係一個都係一堆樓，但係咧佢呢個係星夜，係啦，星空夜，係個底嘅咁有冇特別？XL3342，係咁我冇記錯 XL3342 Studio 咧，佢冇記錯啊，我冇記錯啦。嗱，我唔敢肯定啊，我冇記錯佢咧都係有買嘅，係啦，佢都係有買呢架嘅。係啦，佢都有買呢架 XL3342嘅，係啦。咁其實係咯，我都幾中意啊。係啦，好啦，之後第二架就係呢一架雞，係啦。咁其實咧，大家會好奇點解呢架係170嘅？係我冇記錯咧，佢呢架車好似啱啱投入服務，唔知即係呢款車啱啱投入服務，唔知年幾2年，好似2、3年嘅時候咧，佢係有一排係掛過紗廠同團廠嘅，9廠都好似有嗱係。咁我先講啦，紗廠有咩代表路線先啦。嗱，紗廠我冇記錯代表路線咧，好似係170係啦。團廠嘅代表路線咧，我冇記錯，好似係唔計一個啊！我冇記錯，好似係有嗰個係咯58x263係啦，我冇記錯，好似係呢兩條線有嘅。係啦，咁例廠唔使講啊，不嬲都有噶，係啦。咁9廠嗰時係咩事咧？但我記得9廠好似就係得哥爸咯，係淨係得296C 咯。296C 同我唔記得，好似296M 我唔記得嗰時係咪掛牌？係咪唔長駐嘅日嗰牌？係啦，我唔記得，我唔熟嗰架，係反正唔熟將軍澳嗰隊。係啦，好，大家可以睇下，係啦。咁呢個係咁呢部車係綠色嘅 Hannover 電牌，係啦，綠色 Hannover 電牌，係啦 ，sorry 啊，綠色 Hannover 電牌啦。咁路線就係華夫170，唔好意思啊呢個，你呢個掛唔掛得甩？我甩咗冇嘢，係。佢嗰個唔知咩嚟嘅嚇，即係嗰啲污糟嘢嚇。咁車牌就係 PC287，係2872，係啊，我讀車牌好渣。係啦，我冇記錯咧，依架車而家咧好似係轉咗橙牌嘅橙色嘅 Hannover 嘅，係啦，170啦，車尾就都係咁，係啦。我冇記錯呢架退咗未咧，我唔記得咗，係啦。但係我冇記錯，我係有影過呢一架嘅 PC2872啊，係咪咧？好似係限248M 嗰時，我啱啱學識追車啊，係啦，有啊，係啦呢張，係呢張。但係我冇記錯咧，呢架車好似呢排都好似冇出車啊，係啦，2872係啦，我睇下 Cross 先，係啦。對上一次出車係上個月13號，係啦，234A，
但我唔知有冇係真定假，因為得一個人保住冇路 K 係啦，冇 location 係啦。咁嗱係啦，咁既然係咁講，其實我都有一格雞嘅，係啦，我都有2格雞嘅。咁有一格我攞唔到，因為太多嘢係啦。我睇下揾到先係。我冇記錯嗰格真係殘牌，嗰格又係未退嘅，係啦。我記得有係啦。我冇記錯咧，我係有一格雞嘅，係啦，但真係收得好埋。有係啦，我揾到啦，終於都俾我揾到，係啦。咁其實我係咪話真係好中意雞嘅？即係 OK 嘅，我覺得都算好嘅，但係有啲真係麻麻地咯，我發覺。嗱係啦，咁我就中間啦，咁我就同大家對比下有咩分別。佢好似唔係有色差，睇下先唔係冇嘢。反光落先，好啦，同大家對比下，係啦。咁首先大家可以見到啦，咁佢首先車頭咧有咩分別咧？係冇分別咁滯嘅，係除咗3塊電子路線牌，即係電牌唔同之外，一架係橙牌嘅38去葵盛東啦，一架係17綠色 Hanover 綠色 Hanover 牌170華富，一塊就係哥爸牌嘅69叉去天水啦，係啦。呢個我唔記得1哥1定2哥啦。咁呢度就有乜分別咧？好似係冇乜分別嘅，唔夠位。有乜分別咧？有嘅就係有一格哥爸嗰格係有2008字啊，字樣啦。但其餘嗰2格 handle 牌係冇嘅。車尾啦都係咁樣，係啦，都係個塊牌唔同。側跟呢度呢個咧就有個廣告係啦，即係哥爸嗰格，即係樣板雞。咁佢係啦，都係咁。咁唔知大家中意邊格多啲？咁我係中意哥爸牌多嘅，因為哥爸牌其實好靚嘅，我覺得真心靚嘅嚇。咁其次就我覺得橙牌，因為反而橙牌我唔知點解，可能我睇慣呢排睇慣咗橙牌嘅計啊，所以係咯，綠色我覺得仲未話太習慣，係啦，我唔知係咪啦嚇，我唔知有幻覺定係點啦嚇，我唔識啊真係。係啦，咁我覺得咧橙牌襯綠牌多，係啦，即係 Hanover 綠牌。咁所以咧，我就諗住擺喺我嘅呢個收藏格上面，係啦。我會擺喺我嘅收藏格嘅。咁我唔知大家中意邊隻啦，係啦。咁大家可以不妨留言區去呢一個留言話俾我聽，你哋中意邊隻多，係啦。我唔介意嘅，係啦。我並不介意的。嗱係啦，咁我冇記錯咧，3379係啦。呢架3379我冇記錯咧，好似係又係幾日，又係一排冇出車噶，好似唔知個零月冇出車噶啦。3379，咁知唔知點解我知？我就因為我未搭過呢架車啊，我未搭過啊。係啦，呢架仲耐，今年上個月1號最後一次出車，行235M 係啦。咁呢架係咩咧？呢架退咗啦，係因為12年就運翻去 Scania 廠房嗰邊就做進一步嘅研究，係啦。咁我唔排除咧，呢個 ASUD 咧亦係呢一架車嘅，即係呢一架車嘅研究成功得出嚟嘅結果啦嚇。我唔知係咪啦嚇，唔好問我，係啦。Don't ask me，OK？係啦。算啦，我都係唔好想用英文啦，我英文好廢啊，係啊。好啦，好之後咧，最後一架要介紹嘅車就係呢架龍運嘅龍運嘅
7XX 啊，係啦。咁龍運咁嗱係，咁我唔知大家對呢批車即係呢龍運嘅時候熟唔熟悉啦嚇。咁其實講我話真係開始熟巴士嘅話咧，即係真係開始熟巴士嘅知識咧，我係差唔多係小學3年級至4年級先慢慢開始熟，因為嗰時疫情啊嘛，我喺屋企又冇嘢做咁樣係啊，咁我咪變相咪多時間喺屋企，咁我多時間喺屋企咩？咁咪會自然咪會睇下 iPad 去 search 下啲巴士嘅知識啦，係啦。係啦，大家見到沙田水泉澳 NA41，唉，攣到爆，係啦。好，事不宜遲，開俾大家睇。咁嗱係啦，咁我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咧？呢架車嘅車隊編號係咩啦？龍運定九巴？九巴嚟，咪龍運先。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呢架車係龍運嘅車隊編號先？係啦，係啦。咁我順便俾你哋一次過估埋佢嘅車牌，係啦，車牌係啦。我唔想用呢種音講嘢，會騎冇得。係啦。哇吼！真係正嚇，所以叫我慨嘆開始有少少。哇！係歌把啊，大佬！我頂，係歌把啊！好乸正嚇！知唔知點解我咁大反應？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歌把牌。雖然係唔清，但其實我覺得佢幾靚咯。即係如果保養得好嘅話咧，係真係可以好靚嘅。嗱，咁順帶一提咧，我冇記錯，好似轉咗嚟九巴嘅時候咧，我唔記得咗呢架車佢係咪用 Hanover 綠色 Hanover 牌嘅，我唔記得啦，因為係咯，我21年嗰時候我仲未識追車，係啦，我真正係23、24年嘅時候先真係開始識呢架車，即係真正開始見過呢架車。因為其實係啦，如果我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學校邊啦？咁其實我學校就喺大水坑啊嗰邊嘅。咁所以咧，我係成日基本上係可以，即係84M 呢部咧係有一排係成日行嘅，所以我係成日都接觸到嘅。咁路線就係 NA41，就去沙田水泉澳嘅。係咁呢架車麗廠啦，咁車隊編號龍運車隊編號嘅時候咧就係705，咁九巴嘅車隊編號咧就係 AVB96，係啦，車牌就係 NA1127。嗱，咁其實佢有另外一個版本，就係有2008年字樣啦，係啦，係有個2008年字樣，我冇記錯，好似係有個我唔記得好似係 E31定係咩啦，有個 A33，有個 E31嘅，係啦，即係我計龍運啊，係啦，我冇記錯 E31嗰個版本好似係 NF9046嚟嘅，係啦。係咪咧？好似係 NF9046，我揾翻張相先，我記得好似有㗎。係啦 ，NF9046啦。張相咧，係啦，我冇記錯嗰架真係好似 NF9046。啊，唔係 ，sorry，A33。唉，唔知因為我有幾架好鬼難記，有幾架㗎 Tiny， 有架 E34係啦。我揾到啊！揾到啦！揾到啦，終於到。雖然唔係 IG 嚇，唉，冇計係啦，我唔用 IG。咁冇錯，就係呢個 NF9046啊，係啦，唔好意思啊，本身張相有啲蒙嘅。係啦 ，NF9046，係啦，咁其實係啦，咁其實佢我係有另外一個版本，但係佢嗰個就係有2007年字樣嘅，冇錯就係呢架 E34，係呢個就係 MX4719，哇，真係講 NA419，好鬼似，咁有咩分別咧？呢兩架係啦。咁我就俾大家睇埋我頭先個架，因為實在太興奮啦，大佬！因為我真係好中意 AVB 啊，
即係好中意呢批車，所以我已經興奮到唔知自己講到邊。Sorry 啊，係啦，抱歉各位觀眾。嗱係啦，咁好，咁同大家對比下先，係啦。好，咁首先啦，我講咗架個車頭電牌隔離咧， 701咧，佢係佢嗰度即係電牌隔離係有兩個舊嘅龍運 logo， 咁但係 NA1127咧係冇嘅。咁而呢個廠徽同埋車隊編號方面咧，哎呀 sorry， 咁係啦。NA1127咧嗰架係擺喺右邊車頭燈嘅上邊，呢個就係廠徽，即係 L 嗰字。咁705我冇記錯咧，佢嗰個車隊編號即係705咧，我冇記錯係擺喺係我冇睇錯，應該係泵把嘅左定右咧，左上角咪右上角，我計架車啊。咁而呢一架701咧係擺喺嗰個司機位個標台，即係我唔識形容嗰個嘢，呢個位，呢個位，但我唔識形容佢嗰個專業嘅名叫咩。咁同埋啦，咁701係有嗰個輪椅嗰個貼紙嘅。咁而呢度有分別咧，喂，我冇跌啊，大佬。係啦，咁而呢一架咧，咁而呢兩架嘅差別咧就係一個係舊 logo 啦，首先就係啦，車門隔離咧就一個係新嘅龍運 logo， 一個係舊嘅龍運 logo 啦，一個就咁然之後車身嗰度就有一架701就係有個2007年嘅字樣，咁705即係 NA1127係冇嘅。哎呀，係啦。咁呢度咧係啦，兩架都係有差別嘅喎。咁就係佢個引擎蓋係啦，就係一個係舊嘅龍運 logo， 一個新嘅龍運 logo。咁其實舊嗰龍運 logo 咧就係呢個龍運巴士有限公司。嗱係啦，我冇記錯咧，唔知舊年嘅時候咧，我記得仲有一架車係有舊龍運 logo 嘅。我冇記錯嗰架就係8420啊，即係 PF1546係啦。By the way，你哋中意邊架1546多咧？我係中意 MK1546嘅。好係啦，即係龍運嗰三架係啦。咁係啦，咁呢度啦都係一樣，都係兩個龍運 logo 唔同嘅新舊啦。車頂冇乜嘢啫，都係咁。車底更加唔使講。哎呀！咁唔知大家中意邊架多啦？咁如果乘坐感受呢架我未坐過，我好中意呢架嘅，架真係好力。咁其實我順帶一提下咁講起呢架車，咁其實呢架 NA1127咧，佢嘅力水係同 NA889差唔多嘅，係幾乎同一種力嚟嘅，係啦。我唔知有冇 feel 錯啦嚇，因為唔排除係啦。唔排除有唔同嘅感受，因為係啦，每個人有自己嘅感覺，係啦，咁所以有唔同係正常嘅，我覺得係啦，哎呀，係啦，唔排除有唔同嘅感受啦吓，咁其實。咁如果以車身拉翻嚟講，我係中意701多，係因為佢嗰個新車嗰種味道，我覺得仲喺度，即係放到而家睇，至少起碼唔會覺得好落後咯架車。點解呢度有樣嘢？冇嘢，睇錯 ，sorry，係我睇錯，佢嗰個唔知乜嘢。好，係啦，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咁啦。係啊，咁大家記得訂閱、讚好同分享。咁我係 TG815及汽車頻道，我哋下集再見，拜拜。